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Harvey 啊。嗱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一件獨家筍貨先。咁嗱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咗先啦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個係屋苑裏邊咧最大面積嘅3房套嘅。咁佢優點係咩咧？咁個廳啦、橫同埋闊咧都好深嘅，變咗擺家私嗰啲咧就會好擺好多啦。咁至於睡房方面咧，兩間睡房咧個設計咧都四四正正嘅，都好方便擺嘢嘅。咁如果老闆們咧想動心思玩啲設計嘅，咁亦都可以將佢變做一間超大嘅房嘅。咁另外咧，主人房嗰邊咧，佢做得特別大嘅，咁做到3邊落床啦，同埋你變咗你擺家私嗰啲咧，會好擺好多嘅。大家睇完覺得個單位點啊？嗱，呢件咧真係我哋傾翻嚟嘅獨家筍貨嚟嘅。咁如果老闆們你哋想買筍嘢嘅咧，就記得快啲揾我啦！蘇州過後冇艇搭啊！拜拜。